今日咧嗰度嚟雞公生、雞公嶺，係啦。呢度咧就係有條標告詞嚇，呢一企呢度係雞公生嚟嘅。遠望嗰邊叫做雞公嶺啊。呢度海拔咧就374米，係啦。呢個雞公生咧就係元朗響鳳吉鄉嗰度咧，就行上嚟，去到呢個跨過呢個雞公嶺咧，就係響呢個上水蕉間嗰邊落嚇。呢座山咧就非常之虛陽嘅嚇，360度都可以睇到嘅。所以咧，由元朗鳳吉鄉行過去呢個蕉間嗰邊咧，係8公里嚇，需時要4個鐘嘅。所以咧，呢度咧非常之好多草嚇。呢個雞公生咧就係好特別嚇，冇乜樹木，全部都係大多數都係大草原啦嚇。好似嗰啲高山草原一樣嚇，一啲草咧就非常之靚嘅，係啦。嗱，呢邊都係啊，呢邊都係好多草嘅。我哋咧就望到係少部分嘅啫，反過嗰邊山咧仲多啊，仲係好大嘅草原啊！呢個景色咧就係呢度下邊咧就係呢個耕田石崗嘅嚇，係啦。呢度係小平原嚟㗎。因為石崗嗰度咧係之前有個軍用機場，嗱依家有條跑道㗎嚇，係啦。呢個小平原咧就多起好多樓啦嚇，係啦。嗱嗰邊叫做長牛山下邊咧叫蠔殼山點解會蠔殼山咧嚇？之前咧係好多蠔殼嘅，因為錦田呢個小平原同埋元朗呢邊咧係6000萬年前咧係一個海洋嚟㗎係啦。嗱你睇下後海灣嗰度嗰個海嗰度嗰個我哋呢邊咧係低洼嘅水漲嗰陣時以前嗰陣時係因為地殼嘅變動啦，依家又變咗陸地嘅啫近住海嘅啦嗰邊咧就係深圳灣大橋係啦。近鏡嘅咧就係香港呢邊好多魚塘啦，係啦。下邊咧就係錦繡花園錦繡花園都好大㗎，之前係一個高級住宅區嚟㗎呢邊下邊咧就係牛潭尾，係啦。嗰度係買部濕地公園過冬嗰陣時好多咩㗎，好多雀仔過嚟呢度過冬嘅。買部係啦。再遠望少少嗰度咧，白色嗰個起咗嗰度咩咧？係2020年係新冠病毒深廣兩地咧就係嗰度起緊專係隔離醫院咁樣啦嗰度都好大因為嗰陣時新冠病毒咧就係要臨時嘅醫院，依家咧香港做咗嗰啲醫療各方面嘢嘅用途係啦。跟住呢邊咧都係牛潭尾啦遠望少少嗰邊咧就係上水嘅啦最遠望嗰邊咧係梧桐山梧桐山就係深圳市區就望咗差唔多望晒咁滯係啦。呢依家鏡頭遠望嗰邊係深圳市嘅係啦。嗱跟住頭先
深圳灣嗰邊嚇，後海灣嗰邊啦，係啦。呢座山咧係響深圳望過嚟咧係第一座山嚇，因為後邊嘅大帽山咧俾呢座山遮咗嘅，所以咧好明顯睇到呢座山噶啦。嗱，嗰度係羅天頂啊，最高峰噶啦，585米，係啦。兩個高峰啊，嗰度咧就係有條標高柱啦，572米嘅，爭幾米嘅啫，係啦。所以咧街公嶺、街公山咧係非常之開揚啊，唔會蕩失路噶。又係一條路上一條路落啊。嗰個山嘅斜度咧平均45度到啦，啊，行落少少影翻後邊吓，係嘛？全部大草原，係香港嘅高山嘅大草原啊，非常之多草冇樹木，係啦嗱，後邊嗰邊係影唔到嘅啫吓，呢度好多越野電單車喺度，隨舊好多路咧行成咧一條條路啊，嗰啲越野電單車隨啊，係啦，非常之靚吓，因我覺得係香港係呢座山嚟講咧係特別啊，多冇咩樹木，多草地啊。非常之靚嘅，依家要爬上最頂啊羅天頂，係啦，接近呢585米嘅山頂啊，好明顯嗰度咧，好多電單車嘅越野賽嗰度，整開啲路吓，上山頂啊。嗰啲電單車越野賽嗰啲啦，嗱嗰度係山頂嚟噶啦。